Hello，大家好，我係阿 Ken。今日咧同阿 Tommy 嚟到中山坦洲嘅御峰名門啊。咁我依家身處一個位置咧，就係御峰名門我哋嘅2棟到呢一個7、8棟呢幾棟樓下嘅一個商業街下面嚇，亦都係佢2號門嘅一個出入口呢一邊。咁佢喺樓下呢啲鋪位咧，我係行咗一圈落嚟咧，就見到只係開咗幾間嘅啫。我哋咧就見到有啲五金鋪。有啲剪頭髮嘅理髮店啦，同埋咧有啲就喺度裝修緊，都唔知開咩嘅啊。咁就開多幾間咁樣嘅鋪啦，未來啊應該係咁樣嘅，因為我見到喺度做緊裝修啦啊。但係依家目前見到喺度運營緊嘅鋪咧就唔係好多嘅，包括前面有一間福利彩票啊，得閒咧買翻幾注啊搏一搏啊。跟住就地產鋪啦，會比較多啦，有幾間啊。前面咧就係嗰個主入口啦。我哋行去睇下，因為呢邊就靠近大門口啊嘛，就可能就開多啲鋪咧會比較正常啲，係啦。有便利店咯，便利店會比較多咯。有2間便利店啊。咁呢一邊咧就係2號門，2號門呢一邊咧係即係喺度住啲人咧，多數會喺呢一度落嚟。因為呢邊去到嗰個優越城咧會比較方便，就喺呢一度行過去，大概5、6分鐘。因為隔離咧就係嗰個香格里拉嗰個小區啊嘛，一過去就到噶啦，比較方便。包括有新鮮超市啦，買啲新鮮嘅蔬菜肉類啊，喺呢度都有。咁其實再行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間生活超市啊，佢喺呢邊買啲即係生活用品喺呢度都可以搞掂，就唔使下下都係去到優越城嗰度啦就會好啲啦，會比較方便啦。包括有一個驛站佢嗰個咧係叫做拼多多驛站。之前我哋平時比較多嘅咧就係去嗰個菜鳥驛站咁我哋菜鳥驛站同一個拼多多驛站咧係差唔多，都係我哋寄存啲快遞就暫存咧喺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再嚟到呢度呢一排嘅鋪咧就冇點開啦，就冇完全冇開所以呢一邊咧人會比較少往呢邊走啦都係有原因嘅。但係前面咧係佢嘅主要嘅嗰個出入口，但係咧係即係開車嘅主要出入口就喺嗰度啊。咁我哋再行前面咧就係嗰個售樓部，跟住我哋可以睇下呢一邊啦。呢一邊睇過去咧就係去到嗰個坦洲14村嗰個方向啦，就見到會有一啲娛樂設施啦。依家嗰度會見到有嗰個摩天輪同埋嗰啲旋轉滑梯嗰啲嘢嘅依家係有呢啲設施喺呢一度。咁因為我自己都未去體驗過，所以喺度咧唔做嗰啲過多嘅介紹嚇。不過佢門口呢一段路咧，我哋行出嚟少少，就已經係做咗一啲改變嘅。之前嘅話咧，我哋開車過嚟就只係開嗰條舊路嘅啫。依家佢新鋪好嘅另外一邊嘅路咧，係已經開放咗可以俾車行嘅。依家反而係靠近我哋御峰呢一邊嘅路咧，就係要整啦要整緊呢一邊啦。咁我相信整好之後，門口呢一條路整好之後咧，咁成個小區外圍嘅一啲環境啦，一定會有改善啦，唔會沙塵滾滾啦。呢一個係好消息嚟嘅，我覺得係啦。咁其實今日咧，我哋唔單單係過嚟呢邊拍下啲環境嘅，因為其實佢近排咧有一套嗰個板房喺度出售。咁其實阿 Tommy 又想問一問你個問題，你覺得買樓買樣板間好唔好咧？其實最主要睇性價比咯，我覺得係啊，最主要睇性價比。其實樣板間咧，佢就啲家私家電就幫你即係裝好晒啦。咁當然你要睇下嗰間樣板房咧係做咗幾年嘅板房，有啲做得太耐嗰啲板房入面啲嘢全部殘晒都冇必要啊！我覺得係嘛，你不如全部買新嘅好過。冇錯所以真係要睇實地嘅嗰個情況嘅你行慢少少跟住我哋嚟到呢一個位置咧，就我哋嘅1號門啦可以見到1號門呢一度咧就
比較大啦。其實最主要咧係嗰啲車輛出入咧就喺呢一個門。咁我哋嘅人出入呢一度咧，因為出到嚟咧冇咩配套，同埋咧由搭車嚟講，依家呢一邊咧唔係咁方便，所以都係往嗰邊走會多啲嘅。咁我哋陣間就入到去咧，會有一套咧2樓嘅板房啊，就拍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板房嘅價咧，同我哋平時賣開呢一個樓層嘅價相差幾多。咁我哋依家入去 ，Let's go。依家我就上到31棟嘅呢一個2樓04呢一套單位啊，89個方 ，total 幾錢啊 ，Tommy？ 126萬。係126萬，夾埋個單價應該14000幾度。係啊。係啦，咁如果係正常嗰啲做特價嘅12000幾有啲2樓嘅。冇錯。係啊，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套係比正常嗰啲會貴分些少嘅。咁佢話係板房啦，送埋全屋嗰啲嘢全部都送埋俾你啦。但係我哋都要睇下值唔值先嘅，係嘛？咁我哋首先呢一套單位咧係朝北向嘅，前面嗰個係佳景康城嗰個小區嗰個方向嘅。係啦，高少少嗰個。係啊，同埋佢呢度睇出去係睇園林。不過樓下會有機會泊啲車啦，你睇下見到有啲電街咧就泊呢一個位置。咁可能2樓離低樓層相對都會嘈翻些少啊。同埋呢邊嗰個係咩啊？騰龍南路啊。係啦，就喺度整緊嘅。咁整咗一半咧扣緊我哋呢邊嘅就未整好咁都有機會會嘈啲啦。呢邊扣緊呢一度，咁我哋再睇下入面嗰啲格局先咁裕豐咧係出咗名係贈送多㗎啦。咁我哋而家講咁有啲嘢同大家講清楚。入門口呢一個位咧係送一半嘅，咁呢間房咧係全送㗎嚇。咁我哋睇下呢度有啲咩係板房先有㗎啦。首先就呢個櫃，咁呢個櫃咧。就上面嗰啲收納就做咗呢啲空間俾我哋啦，就都可以嘅。其實呢個櫃就冇咩毛病下面擺鞋，中間擺啲鎖匙包包咁嘅咁呢個門咧就係咁噶啦，不嬲都係咁裕豐呢個門，我經常吐槽。跟住嚟到呢間房咧，大家可以睇下邊度比較值錢啲啊 ，Tommy。我覺得全身上下就空調值錢啲。係啊，就呢個空調值錢啲。咁呢啲窗簾都唔係好貴嘅啫，同埋呢啲唔係好實用嘅。本身呢啲有啲似道具咁樣嘅，如果佢可以換過一套嗰啲全新嘅家私家電咁樣，仲差唔多。咁嚟到呢個餐客廳，客廳呢度呢套 sofa 咧坐得下嘅，都幾舒服。呢張台咧，我覺得都還可以喎，比較重。呢塊石係比較重嘅，咁呢個質量 OK 嘅。不過咧就驚俾人哋坐得多咧，你都係二手咁樣㗎，即係有啲人介意啊嘛，咁介意你又冇辦法㗎啦。冇錯。燈咧就係咁樣嘅，嗰啲吊燈跟住呢度咧就有個櫃啦，係嘛？呢啲櫃質量麻麻地嘅。係啊。咁有個電視俾到你，啲公仔都俾到你啊。公仔唔係幾值錢啫，幾廿蚊個咯，都唔係好貴。跟住呢張台嚟嘅。呢張台咧，我覺得有啲單調啊，有啲薄，呢個薄身啲。但係佢下面呢一個咧係比較穩嘅，但係應該貴唔係好貴啦。仲有呢啲裝飾品咯，跟住有呢啲凳咯。呢啲凳我唔中意坐呢啲凳，比較悶啲。咁嚟到我哋呢一個廚房，廚房咧就冇咩嘅啦，就交標就係咁樣嘅同普通交標冇咩區別。跟住呢一套咧，佢係南北對流廳嚟嘅，南北對流域唔係廳。咁呢一邊有個生活陽台，一打開咧就係咁樣嘅。咁2樓嘅關係啦，會比較貼近一個綠化啦，可能啲蚊蟲有機會都會多啲。冇錯。咁呢度到時可以擺洗衣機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客廳同埋呢一個活動區域呢一塊嘅情況啦。跟住嚟到休息區，咁其實休息區咧就有呢一間還好做咗啲櫃。有呢啲放啲書放啲細路仔嗰啲雜物嗰啲嘢啦。咁衣櫃冇做嘅。呢度有張台，跟住又有空調燈呢啲，仲有個架。咁其他嗰啲我睇唔到有其他咩啦。但係阿 King 你相當於加咗2000蚊方，我覺得真係唔係幾值。其實計埋個成本落嚟確實係。咁其實廁所就交標就係咁，冇咩區別同正常嗰啲冇大裝修嗰啲冇咩區別。
不過啱先你講嘅，即係佢可能收嘅嗰個錢咧，即係我哋對比翻其他嗰啲單位啊，確實咧係會貴啲嘅。咁呢一間房又係咁啊，啲空調啊咁樣嘅，同埋有張床。呢間房咧佢就呢個面積係佈建陽台，跟住送咗一半，即係送咗一塊面積俾你咯。咁呢個位置就朝南向睇翻，都係馬路嗰度啦。咁呢一間房咧，佢有個好處啊，即係我哋啱先一路講話唔值，咁其實都係一個點嚟嘅啫。咁其實佢有個特點咧，就係呢邊嘅一個採光會比較好南北對流啊嘛。咁雖然話係朝北向，但係咧個採光唔錯嘅。咁嚟到主人房呢個係一個洗手間呢一套單位，佢唔係套房嚟嘅。咁就有個窗，咁呢啲係全部有晒㗎啦，全部有晒。咁其實咧啱先Tommy 話咧。唔值喺邊個點咧？因為佢加咗差唔多2000蚊左右一個方。咁其實你自己裝修嚟講嘅話咧，應該我哋買啲軟裝嘅話，可能呢啲我覺得4萬蚊搞掂。係啊，差唔多係4-5萬蚊左右你可以搞掂。咁如果自己去裝修，你有10萬蚊咧，會更加之靚啦，而且啲其他嘢又可以買晒啦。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綜合翻個性價比嚟講咧，就可能偏低啲。但係勝在呢一個咧係即係呢一棟最後一套咁樣嘅一個單位啦，所以就睇翻自己咯。暫時嚟講，我哋就覺得唔係好性價比唔係好高嘅。不如買翻啲即係唔係清水冇嗰啲冇家私家電。係啊，即係唔係板房呢一種啊。咁板房有啲人都會計，可能係嗰個有啲人過嚟睇樓睇得多啊，有啲人會計，有啲人覺得有人氣喎，係嘛？中意呢啲嘢嘅，咁其實。都係咪自己心頭好嘅啫？冇錯，就睇翻我哋自己啦。咁我哋呢一期嘅節目內容咧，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咧下一期再見，拜拜。